朝陽無個時刻嚟啦哦！而家呢個樓盤嘅話，前幾日帶朋友過嚟睇都去到18,000嘅，而家直接去到11,000蚊。呢個空中稅究竟係點嘅呢？而家跟住我上去睇下。70米嘅無柱客廳，容得低你嘅3代同堂，南北對流嘅戶型，雙陽台，落地窗。從呢一個生活陽台睇出去嘅話，都係我哋嘅園林美景。超高嘅使用率去到207方，唔係第4代，媲美第4代。得房率去到84。個位置嘅話，就喺我哋食旗區。位置嘅話，交通十分便利。隔籬嘅話就係我哋三毛超市、中山北站。大平層嘅標配浴缸安排到位，上的空間完全是大。呢一個空間完全係贈送俾你嘅，作為你個細路仔嘅兒童房都非常之好，私密空間非常之 OK。小區嘅話，基本上一半嘅話已經係開放噶啦，流動嘅話而家都係現樓嚟嘅，部分業主已經係收樓啦。中山首個市園林風格，落樓就好似逛公園一樣。而家賣緊嘅係3棟同5棟150平大精裝修。呢個樓盤嘅話，而家係現樓交付俾你嘅。最近嘅話，火爆我哋朋友圈，呢個樓盤就喺我哋展銳江月灣。